如果你啱要出國讀書或者就業，我求下你都要睇埋呢條片啊！咁我咧就曾經就讀澳洲8大之一嘅 University of Queensland，經過4年嘅努力同埋眼淚之下，我成功喺澳洲嘅 UQ 畢業。但係你問我去澳洲讀書嘅真正原因，真係蠢到我唔想講啊！其實就係純粹因為中學同學揀 UQ，我先去讀 UQ 噶咋。講起揀科我仲衰，我本身喺中學嘅時候咧係讀 BFS 同埋 biology 啦，但係咧就因為 UQ 嘅 Bachelor of Arts 嘅學費最平，咁我就揀咗嚟讀啦，完全冇諗過自己係咪啱讀呢一科。結果我讀咗一個學期，我就喊住打電話俾媽咪話要轉科啊！嗰個電話我到而家都記得清清楚楚，唔係因為自己喊得幾淒涼，而係因為電話嘅另一邊，我一向覺得好堅強嘅媽咪都同我一齊喊。就係因為當初我決定，我行咗好多冤枉路啊！但最後好彩成功轉咗科之後，第一次發現原來讀書係可以咁開心噶，亦都冇喊住打電話俾媽咪，亦都最後以成功喺 UQ 嗰度以 Distro 畢業。而家身邊我都聽到好多後生仔喺度問，唔知揀邊個國家，唔知讀咩科，唔知之後畢業可以做啲乜嘢，對自己前途好迷茫。每次聽到我都喺度諗，如果當年喺香港有一個地方俾我問到啲真正有用嘅問題，或者我就唔使行咁多冤枉路。所以我同你講，今年香港國際教育及職業展就係嗰個地方啦。佢最吸引我個位，除咗免費入場之餘，仲有專家、教育機構、各大企業喺現場答你問題，甚至請人，仲有好多免費活動幫你揀科同埋準備就業。你都可以好似我一樣喺屬於自己嘅國家，做緊一份自己中意嘅工作。快啲報名參加，唔好好似我咁樣到喊嘅時候先識後悔啊！